山川壮丽，五产丰隆，炎黄始周，东亚称雄。吾自暴自弃，无故不自封。忘我民族，促进大同。壮烈维艰，缅怀祖先烈，舌战不已，莫图进攻。係啊，開幫我哋。先講下琴日單嘢啊，你介紹下琴日單嘢究竟發生咩事啊？301公交車案， 301公交車案咧就係咁嘅。尋晚咧響敦和啊，即係廣州大道南嗰一帶咧，即係客村往下行啲。咁啊嗰個位咧就我唔知係敦和嗰度係咪總站嚟嘅，因為嗰陣時車上面都冇咩人啊嘛。喂，你爆炸先2死6傷喎，咁當時車上面最多咪8個人、10個人。買2死10幾傷啊嘛，我見到嗰啲人。係啊，十而且佢個鐘數係咪上落班高峰期先？應該係過咗高峰期喎。嗰陣時夜晚黑8點幾啊嘛，敦和路口。咁呢隻閪佬，咁佢就攞個炸彈嚟嘅。其實成個過程其實同一般嘅恐怖襲擊其實冇咩唔同啦，就抌低個炸彈，跟住走閪咗，我買，跟住炸彈就飆煙。一般嗰啲係自殺式嘅，屌你嗰啲位狼啊！唔係，我即係意思係話咧，就係話佢成個過程啊，即係爆炸嘅過程，其實都係咁樣樣嘅，就係有人掟炸彈，跟住炸彈爆咗，跟住炸咗好多人，係嘛？咁今次就死人好多啦，就2死12傷，即係同嗰啲伊斯蘭嗰啲極端聖戰分子相比，其實仲係頗為濕碎嘅。咁但係就咁講都好，其實會徒增好多恐懼咯。即係講真嗰句，喂，其實你諗下，即係你離你屋企住嘅遠嘅地方發生咗一啲咁樣嘅襲擊事件喎，咁你諗起都驚啦，係嘛？唔係，而且成個大環境咧係其實呢個唔係第一單噶嘛，廣州之前都喺火車站有斬人噶嘛。到依家為止都邊個斬嘅？喂，我日日都要坐地鐵嘅喎，即係今日我啲同事咧討論講起咧就話，喂，廣州地鐵冇安檢噶嘛，地鐵都已經係咁啦，喂，咁你巴士又係冇安檢嘅喎。其實呢啲冇閪用啊，有安檢冇安檢都咁咪好恐怖嘥氣啊！有安檢只會令到你翻唔到工咁解啫。唔係有安檢嘅話咧，就會令到我翻工會慢少少。係啊，好閪多啊！就屌你老其實母！冇乜嘢 benefit 可以。或者仲有一點咧，就係啱啱我上落站嗰兩個站咧，我冚家鏟兩個站都係換乘站嚟嘅。喂，屌你冇換乘站，好閪多人㗎嘛！即係其實最閪好咧，就係即係一個出口咧，就擺一個阿 Sir。我今日就講，我就話啊，其實，即係其實唯一即係可以解決嘅方式，就係一個出入口擺一個阿 Sir，跟住擺一台嗰啲防爆嗰啲安檢機啊，同埋有冇兵器嗰啲咧，有冇刀啊或者閪嘢啊嘛。跟住我同事話係啊，你唔可以咁做，唔通點做啊？跟住我就好閪自然就講咗一句唔實際啊，咁要好閪多錢㗎。跟住我同事係香港人嚟㗎嘛，跟住我同事即刻就大聲話：哇，嗰個交咁多稅做咩嘢啊？跟住後尾我突然間先諗起，哦係喎，你係香港人嚟㗎喎。咁我同佢講：你太唔了解亞嘢啦！你問佢諗住佔領中環啊？使咗咁閪多錢，佢叫小學嘅。唔係佔領中環嗰日，佢肯定要翻工，佢就要翻嚟翻工。佢喺廣州翻工嘅佢週末先翻香港。如果週末佔中嘅話，佢應該有份去㗎啦。我講翻路邊社嗰單嘢啊，即係我哋16樓咧係啲保險精英啊嘛，啲保險精英好閪搞笑，因為13行離我哋公司好閪近嘅嘛，即係人民南嗰度。咁跟住咧有一日咧唔知做乜柒，又唔知邊隻冚家產就講話新疆佬過嚟劈友啊咁樣。跟住佢就話啲人咧啲手機啊、錢啊、貨啊，係真係抌到成地都係喎。即係你其實可以睇得出咧，其實而家大家真係好閪驚喎。唔係新疆佬係驚啲嘅，平時就算佢唔劈友嗰度驚。即係講句唔好聽，你只要喺啲大會嗰度咧，即係你揾幾人喺喐喐動動咧，跟住大聲嗌新疆佬劈友啦，喂真係隨住會發生踩踏事件嘅喎。
即係我依家已經可以 feel 到咧，呢個國家應該可以真係好閪脆弱噶咯喎，真係不堪一擊噶啦已經。咁依家講翻起嗰單嘢啦，今日其實呢單案已經破閪咗啦嘛。咁但係唔係，我想講呢個係假嘅，我相信呢個唔係真相嚟嘅。係冇錯，所以我哋先暫且就唔好講堅定流先啦。我哋就話呢隻閪佬係一個賭仔嚟嘅，咁佢就輸閪咗錢，跟住就話泄憤。咁其實都 OK 嘅，都 make sense 嘅，因為可能呢排世界盃啲咩啲比分就屌你賭仔嘅着草輸咗錢，仲賺乜撚嘢？賺咗俾人拉起咗，拉咗唔使還錢啦而家。咪俾人拉起咗，唔使還錢噶咯。你放翻出去唔使還，你以為？唔係入批咗佢有兄弟嘅喎，入追俾人通櫃通閪死你添喎！屌你還錢？係我如果從呢個角度上嚟講，真係唔係好 make sense 咯又。咁所以就話其實即係 anyway 點講都好啦，就差強人意咯呢個解釋。如果真係我同你講話我破唔到案，會俾大家發現，喂，原來你廣州警方真係咁撚屎嘅啫喎！原先一路以為你哋屎啫，即係好似當初日本仔打中國咁樣，即係1895年啊，即係一路都覺得，唉，清廷咧，我係覺得你屎，但係話晒都咁閪大隻啊嘛，跟住其實打完一完真係咁閪屎嘅啫喎！我真係你會俾人哋咁樣一個咁閪真實嘅一個畫面嘅話，其實到時真係大閪巴爆嘅咯喎！但係我堅信咧，廣州警方係好閪破得到案嘅，只要佢想破，佢一定破到嘅。但係問題破案嘅真相可唔可以公佈咧？咁就另計啊！哦，佢破案嘅能力係可以肯定嘅，因為當初鐘南山俾人揼咗部電腦都可以俾佢破到。係啊，包括之前其實中國警方嘅破案能力係好閪強嘅，因為之前咪講有個日本人咪喺武漢俾人偷咗部單車嘅。你乜你都知日本人生似中國人啊嘛？咁當然啦，啲賊仔咧乜偷你嘢話閪知你咩人嘅咩？冇耐就揾翻啦！喂，屌你啊！單車好閪難揾嘅好唔好啊？唔係特別嗰陣時嘅武漢同依家廣州冇得比啊！依家廣州周圍都攝像頭。嚟講，我都比較認同你嘅講法，就係話其實即係佢破閪咗之後，都唔該話俾你聽，我聽咩原因咯。咁可能就係因為我反政府咯，即係可能又係逼遷啊、拆遷啊啲閪嘢咯。我覺得可能甚至乎係更加大單啲嘅。我睇到比較有趣一樣嘢咧，就係咧，你都知共產黨咧，班冚家產咧唔係講人權噶嘛，捉閪到你就要放閪晒啲相出嚟噶嘛。我而家睇到網上呢張相咧，咁其實係打晒格仔嘅喎。佢應該冇理由咁閪守人權咯，我覺得。因為屌，一般啲打格仔啲嘢咧，一般就係受害人嘅母親啊、女童被猥瑣啊、男童被雞奸啊。即係一般呢種情況底下咧，佢先會幫你打格仔嘅咋。即係作為一個受害者嚟講咧，即係覺得你好閪慘啊咁啊，你係咪即係心靈不能承受之重啊咁幫你打個格仔。咁但係其實呢種情況，佢加害於人嘅話，咁其實就冇理由會打格仔嘅。咁所以其實從呢個角度上面嚟講，我覺得有啲流流地嘅。所以即係你可以睇出，其實依家成個中國咧，佢嘅管治能力咧，其實已經係好閪虛弱嘅咯。即係其實今年你好似包括當初咁樣北京金水橋事件啊嘛，嗰上年啊，上年咩唔係今年咩？18屆三中全會開會前2個禮拜發生。哦，上年年底咁就係上海好似咪有啲類似嘅事情啊嘛？上海就冇，多數係集中喺新疆嗰邊噶嘛，咩昆明火車站啊，咩全部都係同新疆有關噶嘛。唔係廣州火車站同新疆有關，即係包括其實我哋諗翻起當初我哋睇到嗰出 video 啦，即係阿 Sir 吳明昌嘅。喂，嗰3個新疆佬跑得咁即係如此地愚啊，都嚇到嗰頭賴尿，咁閪都出得肥唔冧人哋喎，即係諗起到你阿媽閪心噏啦，即係咁閪屎屌你老味，所以我就話其實真係冇咩意思嘅真係，所以其實即係就講翻緊最尾一點咧，就係話其實真係依家中國成個管治能力就好閪脆弱嘅，咁對內嘅鎮壓咧，其實佢真係已經逐漸係力不從心嘅咯。新疆獨立咧，即係如果佢冇外部勢力咧，冇可能嘅，除非佢即係勾結外國勢力啊！呢次真係。但係新疆一向都係勾結外國勢力㗎啦，土耳其好閪幫拖㗎。唔係，但係你好閪難。之前我有冇講過話 ISIS 個組織嘅咩什葉派、遜尼派啲咧？即係喺佢哋眼中咧，國家係唔夠佢哋嘅派別重要㗎嘛，國族係絕對係低過佢哋嘅宗教信仰㗎嘛。根本上呢個咁係當初啊毛主席佢要革命全世界、解放全世界呢種。即係嗰個就嗰個比較高尚啲，嗰個都係為主義啊嘛，係共產主義。哦，即係佢哋其實都唔係為主義嘅，佢哋係為咗真實阿拉係嘛？咁當然係一個政治嘅宗教唔一樣啊。雖然共產主義都係好似宗教嘅政治組織嚟嘅，好似邪教嘅政治組織。即係你唔好諗打咗宗教呢個名字好唔好啊？
唔係宗教都有好嘅宗教同有啲差嘅宗教嘅。我信仰冇好與壞嘅，得邪與正嘅啫。呢啲你阿媽周圍入女啊，搏人老婆啊，咁呢啲肯定係邪教嚟㗎啦，叫人上繳財物呢啲。而且好多好嘅宗教咧喺中國入邊咧都會變邪嘅，咁太平天國都係信基督噶係嘛？咁人哋又信基督，你又信基督，點解你信成咁閪樣？佢信成咁閪咗實走，佢就要殺咁閪多人啊！即係俾我感覺就係中國係一個嗜殺如命嘅一個民族嚟嘅咯，或者係殺咗幾億人喎，殺咗超過1億人喎！屌你老母，一億好閪多人嘅好冇啊！有冇1億啊？好似7000幾萬係嘛？我印象中係有1億啦，不過 anyway，而且個1億係互相殺嘅，唔係淨佢殺嘅。係啊，即係大家鬥冧咯。咁仲有屠城嗰啲閪嘢啊嘛！有陣時共產黨好閪興，唔係當時太平天國嗰啲長毛，唔係一樣，其實都係小龍 DNA 嚟，冇分別。即係長毛好閪興呢啲嘢啊嘛！即係興屠城啊，非我族類咁啊，就要殺鳩晒你冚家產嗰啲啦。我哋係咪要順眾要求講下呢個推普廢粵啊？推普廢粵嚟講下呢件事咧，你頭先咪話已經過咗段落嘅，點解會過咗段落咧？就話咧，因為呢件事係發生喺廣東電視台啊嘛，就係廣東電視台嗰啲粵語播音主持咧聯名寫信去要求台長恢復翻廣東話嘅播音咯。跟住台長依家咧係相當於，即係我睇翻唔知堅定流啊，就相當於私自做決定嘅，係唔根據宣傳部去做呢個決定㗎。喂，佢咁樣唔得㗎喎，唔跟住黨去走，黨唔放過佢唔跟黨走。但係其實咧有陣時咧黨咧係管唔到咁閪多嘢嘅。你話如果純粹以一件事嚟講，梗係咁樣息事寧人比較好啦。如果你再想撩大件事咧，你真係撲街喎。都唔會撲街嘅。你唔覺得已經周圍燒起晒啲火頭啊？就批住你咯。即係就我目前對中國嘅觀察啦，即係其實你唔可以話我，即係我係冇立場冇態度啊。即係如果一件事情咧，你唔撩起佢咧，其實會發生啲咩事咧？其實接下來會發生嘅事情就係、是，又好似當年咁樣，好多人企喺江南西，跟住你企喺江南西，你咪企咯，係嘛？跟住有啲鬼佬就係請講廣東話。即係就係又嚟多次咯，咁其實咁我唔屌你就唔屌你㗎啦，係咪？如果我係阿爺嘅話，即係你俾我好似阿薄熙來呢啲咁閪強硬嘅人，我係唔中意聽你講重慶話就唔插你講重慶話啦，係嘛？你有咩我唔閪中意聽廣東話就唔俾你講廣東話啦。咁你乜你哋平時你翻屋企任閪你講冇所謂㗎。咁而家學堂係唔俾你講㗎嘛已經，依家學堂已經唔俾講啦。咁而且仲有一點就係、是、作為共產黨嚟講，喂，屌你老母電視台係我喉舌嚟嘅喎，咁我唔識講廣東話啊嘛，咁而家講普通話都唔得啊？喂，咁你係我嘅發聲台嚟嘅喎，咁我而家要發普通話呢個聲啦，咁你係唔係應該講翻普通話咧？咁你其實你吹佢唔脹嘅喎，即係其實我講嘅就係話，你根本冇北京 power 同佢去傾啊！依家係，咁其實你就包括依家咁樣都好，咁其實老細就話，唉，係咯，其實我都講廣東話嘅，唔該曬。我老細係都要同我講普通話，我都好閪憎講普通話噶啦。咁既然而家咁多人同老細講話，屌我下邊啲人都唔想講普通話，我不如俾你講翻廣東話咯，或者僅此而已嘅啫喎。咁其實你諗下，呢啲咁嘅撚嘢，三年兩頭唔啱啊，執翻一劑嚟多次咁，實你來我往，好似打詠春咁樣翹手咁，其實冇咩意思咯。你話共產黨佢依家收緊佢嘅政權，咁其實講真嗰句，共產黨佢就係咁閪唔自信嘅一個政權嚟嘅，咁遲早都要消滅晒我哋啲文化啦。你因為你中央第一統啊嘛，你唔第一統嘅話，咁其實你點好控制咧係嘛？我冇立場，咁我就陳述事實。咁你話你作為我嚟講，你話廣東台講普通話講廣東話，其實我即係講真嗰句，其實我冇乜所謂嘅。挑你媽！我10年都唔會睇一次啊！我上一次睇廣東台係幾時嘅時候，我自己諗唔翻起身。唔係會有人睇嘅，睇波啲冇睇咯。哦，嗱，如果講波都俾用廣東話講咧，我真係有啲唔同啦，因為好閪明顯啊，知唔知啊？即係我出差期間咧，咁我其實係用中央台睇波啊嘛，哇，真係好閪正。點啊？珠港戶啊！即係出現得最閪多嗰下就係射門啦，佢好閪亢奮喎，射門啊咁樣。即係好閪 high，我學唔到啊！叫劉乜柒啊？佢叫做劉建宏。劉建宏係啊，即係學唔到啊！即係好係咯，即係佢係咁射球，係咁射球，跟住不停咁講中超啊嘛，跟住仲有一個就尖草啦，跟住就再講埋晒啲廢話咯。咁其實就都屌，你講射球嗰下我唔係 high，我俾佢嚇親啊！喂，人哋球閪騎打飛機，你咁嗨，如果冇晒位，你嗨乜柒啫？係咪？你但而家你咁閪大聲，我真係會嚇親㗎。所以嗰陣時咧，我睇波咧，我係開住個門睇咯，我係唔開聲嘅，都冇人投訴我。咁但係你廣東話就唔同，廣東話真係講緊波啊嘛，即係你好少會聽到啲咁亢奮嘅嗰種撕心裂肺、歇斯底裡嘅嗰種尖叫聲、慘叫聲啊嘛。嗱，所以話睇波咧就真係唔關住普通話啦。咁但係其實我諗翻，其實即係咩踩波車啊？打芥欖嗰啲咩嘢啊？咁屌
你冇到嗰啲嘢，你冇咁生動啊嘛，係嘛？所以嗱睇波就唔得。但係你話你咩新聞台啊，咩電視台啊啲播音屌你乜你講普通話咪講普通話咯，睇得你個台全部都撈佬嚟，佢識聽廣東話即係從忠於聽眾嘅角度上嚟講，我覺得佢講成普通話係應該嘅。唔係你應該咁講，因為依家廣東台已經好閪多個分台啦嘛，咁你咪普通話台咪專心講普通話咯，咁留翻廣東話台咪講廣東話冇所謂嘅。而且其實咧，我個人認為啦嚇，廣東嘅傳媒咧，其實佢冇咩意願去打壓你嘅方言嘅，因為點解咧？因為田嗰時光咧係開咗潮汕語台嘅，係啊。唔係我有個唔可以咁講嘅，因為廣東台係一個大台嘅，即係譬如話我去順德有順德台講順德話添，屌每一個地方細台，我估啲咩有冇好閪正嘅感覺？聽順德台，我同你講全部都係咁啊，好多啲鎮啊、啲市啊、啲閪台都係有自己有個台啊嘛，雖然冇咩睇，但係佢都會講自己啲嘢，即係講自己啲當地新聞啊嗰啲閪嘢咧。即係阿婆過馬路冇人扶啊，係啊，阿三叔伯隻雞走閪咗啊，阿二姑啦隻豬餅閪咗啊，即係講呢種。唔會咁講，佢都係會講翻當地嗰啲咩黨委書記做點樣柒嗰啲。啊！你老味真係咁閪幽默啊！佢哋唔係嗰啲係個老細啊，大佬會出糧啊！即係上邊擦下鞋啊！你話黨嘅喉舌嚟啊嘛，梗係要講下佢哋。即係講翻黨嘅威水嘢係嘛？係啊，只不過咧喺當地嘅黨委都係當地人，咁所以咪俾你講呢啲話咯。但係廣東省唔同啊嘛，廣東省省委有幾多個廣東人啫？咁啊係咯，其實你都要尊重下領導啊！我真係好閪 open 嘅，即係好似我之前都講過，共產黨其實佢就係一間公司嚟嘅。喂，佢都開咗電視台，咁我中意佢講咩講乜啦，係嘛？我宣傳緊，我都係一個商業行為嚟噶嘛。我做電視台咁。包括洗腦，喂，你可以唔俾佢洗㗎。依家做邊人睇電視睇新聞嘅啫係嘛？咁你可以唔俾佢洗你腦㗎。咁你係都要睇，咁你要俾佢洗腦。咁你依家又唔滿意人哋用廣東話幫你洗腦，用普通話幫你洗腦，你又唔高興。喂，咁呢種行為我覺得係有些少即係不可理解咯。即係或者有啲人可能覺得話，哦咁其實一嚟講普通話啦，咁我哋嘅陣地又少咗啲啦。喂，屌，其實講真嗰句啊，嗰個係閪你嘅陣地嚟㗎咩？你乜你都唔睇㗎啦，係咪啊？講真嗰個。唔係，其實我想講咧。即係如果你真係要堅持原則咧，就唔係喺呢個時候堅持，就係喺當佢話教育，即係你小學生教育、中學生教育嘅時候，一定要講普通話嗰陣時就堅持啦。成件事通俗啲講咧，嗰個時候咧就人哋想強姦、想剝你嘅時候啦。咁你強姦、想剝你、想剝你心、想插你嘅時候，你都唔反抗咧，依家已經插閪完啦，因為你執你第二劑啫嘛。因為第二劑可能就要射喺你入邊咗落嗰啲叫咩啊中出啫嘛，依家只不過話要係咯，其實我係好贊成你嘅講法。喂，屌你老母，你處都俾人破閪咗啦，而家仲要唔係破到你處咁簡單，人哋已經輪咗10鳩幾年嘅咯喎，你已經俾人哋係密室調教咗好閪多年嘅咯喎，而家放你出嚟放下風。跟住喺放風嘅時候，就玩翻鋪波 game，你又話晒俾人強姦，即係講唔過去。其實我覺得，即係你乜你記得啦？好似我哋讀書嗰陣時，肥婆上課唔講普通話嘅，更加慘。即係我哋係咩奸過咁滯嘅嘛？我哋真係冇得像咁樣行出去啊嘛。咁你老尾，你哋已經俾人搏咗咁閪多年啦，係嘛？你而家同人講話，你乜你點解喺度搏我？喂，而家最緊要係咩嘢咧？係即係呢種行為有啲類似，就係話一個你唔睇個台。佢講咩文關你叉事啊？你好似即係講真嗰句，我唯一會睇廣東台或者話睇廣州競賽台嗰啲，睇廣州台咧，我就係睇溫布頓網球賽啊、美網啊、澳網啊、法網啊，跟住世界盃、歐洲盃啊，即係籃球已經好閪多年冇睇過啦，10年冇睇過籃球啦，我已經。即係我平時又唔睇英超又唔睇西甲嘅我，所以你對於我嚟講，其實。即係你講咩關我叉事咩？而且就再其次嚟講，其實用普通話講波都其實可以講得好好聽嘅，因為我平時睇啲未來體育啊，係啊，或者 ESPN 即係台灣、新加坡講，其實我覺得講得好好聽嘅都 OK，我可以接受。呢個就係阿爺蠢嘅地方啊嘛！阿爺就係死喺度想強姦你，你想條女中意你，你唔係應該強姦佢嘛？你要令佢自願獻身噶嘛？你應該整啲好聽嘅節目，等人哋自願聽你普通話台啊嘛！嗱，阻住你起碼你要搏得人舒服啊嘛！即係你唔好你阿媽閪一埋牙就你阿媽除衫就剃掉咗衫，咁梗係唔得噶嘛！咁所以其實廢唔廢粵呢啲嘢，其實我覺得根本係個偽命題嚟嘅。粵語佢從來響中國大陸官方嚟講，佢只不過係一個地方語言。咁阿爺從來都冇好似台灣咁樣，因為其實即係你講起語言謀殺嘅話，其實真係國民黨做得仲閪落，即係導致有好多台灣嗰啲本省人咧，其實已經係唔識講流利，即係冇辦法完整整講晒閩南語，你已經係要撈普通話。因為佢哋讀學堂嗰陣時咧，如果你講普通話咧，係俾人掛大牌遊街㗎。咁但係你而家喺中國嘅話，你喺廣州或者廣東又好，你講順德話啊，你講廣州話啊，或者你講虎門話，其實
即係老師最多係講錢講普通話啫，佢都唔會同你掛牌遊街啊，係嘛？其實呢個就係成個問題。我頭先講個 point 都係呢個 point 嚟嘅。當時你如果記得十到15年之前咧，如果你形容一個即係台灣人，你形容佢好台咧，就係意思係踩緊佢啊嘛。嗯。就係因為當時你講正規嘅國語先至係潮嘅，因為當時因為主要國民黨執政啦，佢哋啲有錢人啊、達官貴人全部都講正規國語或者講係帶有江浙口音嘅國語啦，就唔係講台語啦。咁所以咧，佢哋嗰樣嘢先係潮噶嘛，講啲嘢講台語咧就係反而似鄉下仔啊嘛，似啲鄉下古惑仔啊，似我哋嗰啲農村非主流啊。農非係啊，咁啊就係咯，成個問題就喺度啊嘛。你冇辦法令到國語又好，普通話又好，喺廣東嘅地區成為一個潮嘅象徵啊嘛。即係如果假設你中國可以包裝到一個亂噏啊，即係之前韓國個咩星星的你啊嘛，你都包裝成一個咁嘅人，咁啊個個人就可以跟咯。不過其實你呢樣嘢我覺得係認同嘅，就係話，即係有時候咧講啲普通話咧，似啲台灣人咧，似啲香港人咧，人哋會覺得你潮啊，即係好似陶傑咁樣。咁我其實係可以講一口好流利，仲標準過你嘅普通話。咁但係我就係中意講翻呢啲帶住廣東話口音嘅一個普通話，跟住你又笑閪我，呢啲係乜嘢嘢？呢啲就係文化三民主義咯。即係你成日抱住嗰種好似當初同蘇聯佬一樣，周圍強姦人嗰種心溝女，人哋唔受溝你啫嘛，你就要揾呢啲靚咧嚟撳閪住佢除褲。喂，即係講真嗰句啦，強姦都要反抗你先覺得嗨啊嘛！即係從犯罪心理學出發嘅話，屌你老母閪，你又要奸閪人哋，又唔俾人強姦，你乜人哋又唔嗨，你又唔嗨，咁係咩啫？喂，呢種病態真係好閪恐怖啊！其實講真嗰句，阿爺，我估可能佢有啲擔心廣東人會作反啩，所以呢個時候。廣東人會閪作反咩？廣東人咁閪務實，個個都掛閪住揾錢買屋，咁閪多家燕家豪，佢擔心邊個都唔使擔心廣東人啦，佢擔心湖南人好過擔心廣東人啦，同埋擔心四川人好過擔心廣東人啦。重慶啊、湖南啊、湖北啊、江西呢啲，唔係你乜佢都知啦，你乜佢哋都係呢度嘅土匪種嚟噶嘛，啱唔啱啊？有啲唔一樣嘅，廣東咧，即係佢頭先我哋講洪秀全係廣西啊，當然佢唔係廣東，但係都係呢邊噶嘛。佢哋其實唔使睇咁閪遠㗎，你乜你睇下十大土匪啊，十大土匪基本上都係湖南人嚟㗎。我知，但係土匪你奪取唔到政權啊嘛，佢驚你奪取政權啊！屌你！十大土匪係攞到政權嘅，屌你啊！嗱，毛澤東係啊，仲有咩朱元璋、賀龍係江西人啊嘛，係嘛？嗱，林彪係湖北人，跟住好閪多，基本上都係湖南、湖北、江西、四川，即係十大土匪基本上向晒嗰度噶啦。所以你睇下阿周恩來呢個就有啲格格不入咯。江浙人，佢江浙人嚟嘅，相較而言就文雅啲咯。咪基本上都湖南同埋安徽，喂，你乜你要搞梗係搞佢哋啦，唔閪俾佢哋講湖南話，唔俾佢哋講四川話啦，佢哋先係最係恐怖咁。你應該用強大嘅中央集權嘅方式去洗佢哋噶嘛？喂，即係睇翻廣東嗰啲有幾多個係咩啫？廣東啲大閪把都係積極守護政權噶嘛？咩袁崇煥啊，係嘛？唔係孫中山啊，廣東係咯。我咪孫中山都對於清廷嚟講都係土匪。相較而言，最閪到土匪肯定我啱先講嗰幾個省㗎啦。即係你乜你都搞佢哋先啱，你冇理由搞我哋㗎嘛？屌你媽！我哋講廣東話有咩唔好啫？同香港做生意易做啲啊嘛，又可以幫香港人搞啲就業。如果我哋個講晒普通話，你乜你叫香港人點上嚟大陸做嘢啊？我哋而家收邊幾閪多港女，即係阿爺始終都係啱先講翻，阿爺真係好閪唔自信咯，可能優勢嘅。係啊，你乜你個鳩大嗰啲男人邊會咁樣樣啫？你乜係女都冧啦，好似夠潮啊嘛，夠勁啊嘛。好，我哋呢個話題就講到呢，我哋再揸緊時間到下一個話題啊。講981轉油井啊。講981轉油井，其實981轉油井冇咩好多嘢講嘅，因為唔係好多啊，因為太醜啊，冇意思登新聞啊。即係我哋簡單介紹下啲來龍去脈就好啦。其實兩單嘢嘅今日。其實有一樣嘢比較有趣嘅，我可以同你講下，就係話有一幅圖咧，我將條微博轉俾你。即係近排咧，華東軍演啊，好閪多啊，所以呢一排就真係冇咩事咧，就冇喺流面咁飛啊。你話軍事演習？係啊，即係成個華東地區啊，四川、重慶啊啲地區，就北京啊，即係沿東海地區、沿渤海、沿渤海，咩新疆啊、西藏啊、咩成都啊、陝西地方啦、啊，就喺度軍事演習嘅。咁其實就有人講話，呢度係講係佢普通話咁講嘅。今天只是開始，到月末前，華東地區隨時會軍事演戲，軍事做戲啊。可以坐高鐵就坐高鐵，即係大家都知啦。佢又喺度呃柒中國人，就話我哋而家對外好閪強硬，我哋好閪勁，條柒好閪大馬撚咁大碌啊嘛。
咁我哋睇翻就話今日嘅981事件啦，其實應該講尋日嗱，屌你老母臭閪，仲要咁閪坦白。981事件佢話981平台鑽井平台撤離西沙與外部因素無關。西沙係咪即係撩閪越南佬嗰時嗰度啊？就係嗰度咁就係越南隔離啊嘛，金灣鑽油井、中建島啊嘛。哦，就係嗰個閪嘢係嘛？係啊，越南仔之前一直係攞漁船圍襲我哋噶嘛，即係圍襲共產黨啊，咪圍我哋。哦，跟住其實咧係共產黨唔啱啊，都我哋之前強調過啦。因為你老母你夾硬話你個爛閪島嶼離個鑽油井好近，但係嗰度就係越南隔離喎，嗰度越南經濟專屬區入邊嘅喎，嗰個越南海岸線嘅經濟專屬區嚟嘅喎，你即係有個爛閪島仔突咗出嚟嘅喎，跟住你就話你都要分埋一份。但係個問題就係美國佬點解咁閪有正義感嘅今次？唔係因為美國佬好閪驚中國搞震，因為其實美國佬睇穿咗習近平啊嘛。你根本你就唔係為咗話咩爭咩主權啊，又唔係為咗中國人民利益，根本呢啲假嘢就包括頭先講你講軍事演習都係假嘢嘅。之前我哋睇到好多大新聞就話，依家要軍隊入邊好多人俾人升咗上將啊嘛。佢就提拔自己人上嚟啊嘛，要將之前江澤民的係啲全部炒晒佢啊嘛。依家只不過鬥爭緊啫嘛，無論你係搞軍事演習又好，無論你係南沙度搞啲閪嘢又好，都係一個內部鬥爭嚟噶。但係你內部鬥爭，你咪鬥閪飽佢，你黨內咪鬥閪飽佢，你唔好搞埋成個，你一唔係淨係搞越南喎，係成個東盟都緊張起嚟喎。佢咪直接搞東盟？你乜最閪 friend 到日本仔？你睇下日本仔依家搞到要同朝鮮 friend 啊！唔係即係佢呢一鋪咧內部爭權鬥爭咧，即係搞到周圍啲鄰居咧，真係好閪唔安心啊！依家唔係佢再係咁搞，真係唔啱㗎。啊！美國佬咪喝住佢咯，跟住真係咁閪聽話喎，尋日先通過議案，今日就收爹咯。即係你阿媽，你嗰種大鳩嗰種光輝形象，其實就係一瞬間就冇閪咗㗎咯喎。但係唔使驚，中國好少人知呢件事啊，佢冇得報導啊。唔係喎，新聞依家好閪多喎。你個微浙江福網超級大本營論壇，搜狐滾優酷視頻，中新網易都有啦。網易有咩？我見唔到啊。網易新聞有，好閪多啊！依家嗱，騰訊4小時之前就回答話，外交部回應981鑽井平台撤離是否源於非技術原因，咁肯定話係啦。佢依家唔係已經有個下台階啊嘛？佢話：哎，點解我哋就唔可以鑽油啊？我哋只係勘探啫，勘探完我哋依家就走啊！就話發現咗油氣就走閪咗啦。係啊，即係話我哋依家唔係去幫條女嘅啫。係啊，我行過去。我想奸佢啊，明啦！我就只不過想睇下佢有冇紋身。唔係，佢話即係我哋咧就我哋就唔係做殖民者，我哋係哥倫布嚟嘅，探索新大陸嘅啫。探索完就走啊！屌！唉，哇！屌你老母仲出閪晒視頻喎！即係就係其實又係我先講翻咯，就係話，即係明明係細柒你乜你係都係同人鬥大柒，明明係牙籤仔你係都要扮馬撚，或者咁睇落去真係好閪冇意思啊！阿爺，好似你話齋，依家美國佬都話你乜你再搞落去咧？你個日本仔可能真係你乜同阿阿一咧搭膊頭噶啦。朝鮮嗰啲本土報紙啊，已經屌柒共產黨屌到嘔啦！點屌啊？因為之前習近平去韓國啊嘛，以前嘅規矩係一定要先去朝鮮再去韓國噶嘛。咁唔係啊，其實依家即係嗰陣時都話啦嘛，朝鮮係中國嘅負資產嚟噶嘛。如果中國你可以承受得到話，依家朝鮮同你完全翻晒面咁，我冇問題嘅。咁阿爺其實同佢反面冇咩問題啦，佢已經冇咩戰略價值嘅喎。但係問題係朝鮮以前我哋之所以要同佢 friend，就因為佢係一個威脅嚟啊嘛，即係佢得閒又射下嘢，得閒又出嚟屌兩句係嘛，得閒又出嚟又話要個核爆又爆一爆佢，咁係對韓國同對日本造成威脅啊嘛。但係依家如果你唔同佢 friend 啦，佢咪做翻同樣嘢，只不過唔係對日本做，對你做啫嘛，冇得閒射啲嘢過去。佢最閪撲街係乜柒啊？佢喺邊境嗰度玩核爆啊！屌佢老母！喂，你老母喺核爆嗰啲射嗰啲輻射出嚟，你射親啲東北大米啊嘛！依家咧即係中國同朝鮮關係咧，你搞唔好咧就好閪大劑，因為好似話下一年咧就係朝鮮嗰個咩勞動黨70週年啊嘛。哦。跟住佢哋應該會大肆慶祝嘅，咁大肆慶祝就肯定會又要向你中國揼錢啊，呢樣嗰樣。邊有？跟住你我就放閪你煙花係嘛？係啊。跟住又派啲軍艦過嚟揼柒中國嗰啲漁船係嘛？係啊，到時可能咪變咗話，喂，如果佢同日本仔 friend，可能日本仔話，你不如放兩個核彈，跟住我俾錢俾你。即係你放煙花我就剪啦。係啊。啊！屌佢老母！